OK，中文的部分就是像比方，铜锣湾时代广场。因为现場有時候我覺得打音 ，OK。比較緊張啊，今日比較緊張，所以嘅口音有啲震，係啊先。銅鑼灣時代廣場。OK。明白。我證明呢個唔係一次過嘅，我就試得過禽流感。好 ，OK。禽流感。然後再講一點點，就是說這個呢個其實唔係淨係做大家雖然呢個叫翻譯嘅，但係佢唔係淨係可以自己做翻譯，佢都有字典嘅功能啊，所以咧見到佢都有啲字典嘅一啲definition 或者如果你同埋你呢個係語言度其實好多可以揀嘅，即係論音。咁啊，那個 text to speech 那邊好啊。同埋佢呢度你係可以佢咪發埋音。哦。Avian influenza。這是英文的部分，然後中文。禽流感。咁都可以讀得出嚟。咁你如果譬如如果話一字 Apple。即係如果大家今日當係一個詞典，可以用查字啦。No, wait。Apple 將個 setting 轉翻做嘅英文。為什麼會有音樂啊？因為不是我的音樂。直接打進去就行了。OK。是不是還沒有給錢啊？OK，呢個其實有一個好簡單嘅即係查詢，但係咧就如果你 scroll down，但係佢其實仲會 show 埋除咗一啲 web link 之外，仲會 show 埋啲圖片，所以大家就可以當呢個一個即係學習嘅一個工具。9682000係咩嚟？有個速遞。OK。OK，最後想 highlight 翻頭先講嗰個voice input 嗰部分，其實只要你喺手機度大家見到其實個手機度下低有四個key 嘅，咁喺最左手邊嗰度咧係有個 search，平時大家如果喺個 Android phone 度撳 search 嘅話咧，佢就會出咗個search box，但係如果大家係 press 嗰個佢就出咗個 voice input 嘅架落。所以只要大家 long press 嗰個 search button 佢就好位置，咁呢個係個人都新嘅。好，咁我哋已經講完即係 voice input 呢份，頭先都 show 咗話點解呢個高峰係我哋有一個 GHz 嘅 CPU 啦，咁佢做到一啲好快嘅功能，頭先包括頭先大家見到嘅 3D gallery 啦、voice input 啦。甚至係嗰個 streaming 啦，嗰啲咁嘅 3D 動態畫面都係需要一個好即係快嘅 CPU 先可以做到嘅效果嚟。所以點解我哋就係話 target 呢個手機作為一個係super phone，佢有一個好快嘅 CPU， 亦都同我哋個卡先。咁我哋去下一個。咁除咗頭先講嗰啲好 cool 嘅、好好嘅 application 之外，我哋仲有啲其他 cool application 啦。咁跟住我想同大家介紹下一個叫 Docs 嘅。咁呢個係一個 visual search 嘅 application，最近先推出嘅。咁呢個係呢個 Nexus One 度，大家可以喺 Market 度 Android Market 揀，Android Market 有超過呢個兩萬個 application。咁我哋先 demo 一下或者 Google 呢個 visual search 喺呢個 Nexus One 嘅手機。咁 visual search 嘅意思其實就係話，透過你個 camera 你拍嘅照，跟住用你嗰個照片去做 search。咁我哋而家新 demo 一個咧就係或者阿 Eric 可以講。對，比方說 Goggles，我們現在在書店看到一本書，你隨時就可以對着它照。
咁譬如頭先佢拍咗呢本英文書啦，咁嗰個而家系統喺度 scan 緊呢個 image。OK。OK，咁佢大家見到佢就揾到呢個書，見到呢本書係邊本書啊 ？Economics， 然後佢會出咗佢哋 compare 關於呢本書 product price 啊，或者係嗰個 preview 嘅，要下低咗好多個 website。咁我就可以再試到我哋將個 CD 啊，咁咧唔同啲書嘅，咁你 CD 都得㗎嚇，可以影唔同嘅嘢。咁呢張係張Pavarotti 嘅一個 CD 咯。咁呢度見到佢出到嚟知道係 Pavarotti and Friends 啊，出現到呢個CD 個字，都出到好多相關嘅資料喺度。咁呢個係 visual search 咯，都可以幫人 search product，都可以係 search 啲 landmark 或者係一啲名人嘅照片啊。所以咁另外 translate 啦，都喺 market 大家喺上 market download 啦。咁呢個我哋 demo 過啦，冇得講。咁最後想 highlight 一段係就係一個Places Directory 嘅，亦都係由阿 Aaron 同埋阿邊邊同埋我哋三個。你們三個又是你們三個。做 develop 㗎呢個，咁呢個係一個 application 方便大家係去揾一啲地方啲地方就佢譬如啦，或者我哋睇佢去個大家見到咧就係話佢其實係一個 directory 嚟嘅，就話有便利店啊、餐廳啊、油站一啲方便嘅一啲目錄俾你提供俾你，然後佢咧會自動幫你定咗位㗎啦，因為呢個 Android phone有定位嘅功能，所以佢自動幫你定咗位，而且係你係唔需要喺室外用 GPS 嘅，因為佢係透過 cell tower 你喺室內用到㗎啦。咁你話我哋譬如嚟講，我哋想睇下，而家我哋喺銅鑼灣羅素街度啦，咁我哋譬如話睇餐廳。咁佢會 show 俾你睇呢度附近有啲咩餐廳，咁都有啲有幾遠啊，嚟到幾遠啊，同埋買個羅盤就話究竟喺邊個方向。如果譬如嚟講，我哋隨便揀啦，紅樓，咁你可以見到一啲詳細嘅資料，亦都可以睇到一啲人嘅意見啊咁樣，咁亦都佢裏邊都我哋可以睇有地圖啦，都睇埋佢嘅位置喺邊度啦，同埋有好多圖片啦。有啲餐廳有好多圖片嘅，咁所以你唔需要到個餐廳，你都可以知道個餐廳嘅環境。OK， 呢個係Places Directory， 咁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喺 Android Market 嗰度 download。OK， 咁我諗我哋今日嗰個介紹就到呢度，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再follow up再。可唔可以問問題啊？可以問問題？可以啊。Twitter 上面有好多朋友想問幾條問題，咁有條問題咧就係問如果喺 online 買嘅 Lexus 咧，可唔可以 upgrade 翻做香港呢啲咁樣嘅 version， 即係中文版啊嗰樣嘢嘅？他說如果在香港的買 Lexus One。而家呢個因為你入邊有好多 tailor-made 咗，譬如頭先啱啱嗰個 Pace 嗰個 function 啦，即係有 show 到啲 restaurant 嗰啲喺國際嗰個版本度，即係 online store 買到個有冇嘅？頭先你 Pace 嗰個係要喺 market download 嘅，即係頭先我哋即係就咁 download 就得㗎啦，就唔係變 store 攞落去，即係唔係話中文版先至有嘅。唔係，佢冇分㗎啦，因為Lexus One 佢係裏邊已經 support 咗有，你如果去到 hotel 度咧 language 度咧，佢應該13種language 嘅 option 俾你揀㗎，咁中文同埋繁體中文都有嘅喺入邊。咁你要攞到手機之後，你就去揀咗呢個繁體中文，然後你set翻你或者香港。Online store 買嗰個 version， 即係英文版嗰個咧，同而家中文有冇中文手寫輸入法可以 upgrade， 定係點樣可以裝得翻咧？暫時我哋係未有中文手寫輸入法，即係喺。而家呢一步都冇嘅。都係冇中文手寫。